仲有1個月就可以出嚟，咁即係減咗成4個月。係。哎呀，真係太好啦！嗱，今次阿維維出嚟之後咧，就要先嚟我呢度養翻肥先。佢家陣太瘦啦，裏邊梗係冇乜好食嘅。你知後生仔一定要趁而家調理好啊！如果唔係啊，就一世噶啦。呢啲遲啲先講。我認真講下，維維出嚟之後咧，唔想佢再跟住你。我覺得你最近真係變咗好多喎，嚇！你以前唔係咁噶喎，又唔知發生咩事。呢半年嚟，你判嗰幾單大案，喂，好得人驚喎。好似石志陽嗰個案啦，係人都睇到個證人啊係有蠱惑啦，嚇！你又唔質疑喎，你又可以照判嘅喎，嚇！啊，雖然你事後又將佢推翻，咁但係如果你當時清醒啲，咁使乜後來道歉咧？仲有地契案嚇，最近搞到滿城風雨嚇，又話絕食啦，又幾乎搞出人命。雖然嗰個地契可能係唔合法，但係法律維護嘅唔單止係條文，人情公理都係必須存在㗎。咁你認為可唔可以利用人情公理搏一個上訴嘅機會？當然可以。咁就交俾你。交俾我？傷者而家喺 ICU。破傷風菌已經感染咗內臟，情況非常危殆。係嗰啲無良地產商啫嘛，佢憑咩封我路啊？憑咩圍我板啊？呢個都唔係你傷人嘅理由。我冇，我淨係擦啲圍板啫。你當時拎住一支好尖而且有鐵鏽嘅兇器啊，隨時攞人命㗎。我長鬼呃俾我嘅啫嘛。係咩？求其攞啫喎，喺佢屋企攞嘅。喂，大佬，我哋擦圍板啊，唔係去殺人啊。我哋呢啲叫對抗強權，對抗無產勢啊！講埋廢話。徐大牛話：當時佢原本企喺後邊，突然間俾人拱到去前邊，所以先傷到傷者。嗰時咁亂啊，我都俾人拱啦，Madam。咁亂嘅情況底下，你都會攞到邊一支夠尖可以傷人，但係邊一支係唔可以？新嚟嚟㗎，喂，係咪依家真係做下頭，連私人空間都冇㗎啦嚇？喂，我怕你啦，講啦。仲有咩好講啫？個衰人咧就可以大搖大擺咁行出警局，個蠢人咧俾人擺上台不特止啊，仲要落案起訴啊！即場櫃放咗啦。梗係放咗啦，證據不足啊，咁可以點啊？唔通唔放啊？點講都好啦，咁依家事實真係有人嘅身體受到嚴重傷害啊嘛。喂，你係警察嚟嘅喎，你就要執法㗎啦。喂，叔公，我知你中意飲茶。所以我專登揾人咧去攞咗病七字翻嚟孝敬你嘅。茶就慢慢飲啦。我諗大家都知道，大牛又俾人拉咗，曾伯咧絕食就入咗醫院，所以叔公老人家就話：算啦，賣罌咗佢啦。嚇，你肯賣啊？賣啦。唔係嘛？點得㗎？唉，咁都冇計啦，大勢所趨，舊城區有得重新發展，長遠嚟講都係好事嚟嘅。咁啊，長榮咧你就代表大圍去傾啦。最緊要咧就係以屋換屋，賠償拆遷嘅錢咧一個崩都唔可以少。呢件事傾得成嘅話咧，長榮你就我哋舊城區嘅大功臣嚟㗎啦。唉，嚟，我以茶代酒，敬你一杯。喂，唔敢當，唔敢當。唉。呢啲係我應份做嘅，嚇！飲茶，叔公飲茶，大家飲茶。阿哥，都係你有計。阿牛呢部棋咧，簡直係飛象過河啊！得啦，你做到嘢，着數唔會少你嗰份嘅。係咯，我呢啲揾命搏㗎。咁你仲企喺度做咩啊？速速去睇緊啲啦。收到。喂，衝！長榮。
遠伯，揾我有事啊？你同個主席咁熟，想你幫我問下佢賣嗰啲嘢啫。賣屋間嘢咧，大圍賣，咁你哋都賣噶啦。我哋間屋係阿威草阿沙嗰陣買落嘅，寫咗阿沙嘅名。依家阿威啊走咗，阿沙又帶住兩個細路喺外邊打工，冇人簽字，就係想賣都賣唔到啦。哦，咁啊簡單啦，你整封授權書咪得咯。哦，可以咁啊？梗係啦。使唔使好似見鬼咁避我啊？俾你同對仔女喺埋一齊，多謝都冇聲，仲揦口揦面。過嚟啊！叫你過嚟啊！簽咗佢啊！咩嚟㗎？好嘢嚟嘅，我哋舊城區咧，俾地產商收地開發，呢啲係換屋加賠償，即係你名下你老豆老母住緊嗰間屋，等你簽名授權。你俾我見下我阿爸阿媽。俾你每個月打一次電話報平安，我都係睇在關二哥份上積翻啲陰德嘅啫。你咪得一想二，又逼我將你兩個膝頭窿帶走啊！幾時先肯放我啊？睇心情啦。你表現好嘅，咪咩咯？收地達標，舊城區土地發展終於開鑼。我多謝兩位，梗係咁鼎力嘅支持啊！多謝多謝。喂嗱，多謝唔好得把口啊！最緊要第日咧分翻一個半個賭牌俾我，肥貓換筷子喎。如果唔係我要合法收地，你哋都咪使旨意啦。如果冇人攬住法官個仔做 friend，淨係揸住張紙有鬼用？嗱，總之兩位都係功臣。第時有啲咩利益，咪大家分咯嚇。總之我嗰份係搞掂啦，剩低啲手尾就要睇下烈少你咯。聽講法官個仔會提前放監喎。監啊，始終都要放嘅，你咪當俾啲甜頭佢咯。收地成功，正式施工，我功德圓滿㗎啦。到時你哋想點？我唔理得咁多啦，啊！嚟喂，趁熱食。好，唔該唔該。試下先啦。一維，點解你好似越嚟越瘦咁嘅？都係差唔多啫。有冇睇書啊？你好快翻出嚟噶咯喎！婆婆講咗啦，要買好多嘢俾你食，要嘈肥翻你。阿爸，其實我唔提前出去都可以㗎。你話咩啊？都係幾個月啫，我聽到。你意思啊？我以前咧見你喺法庭審案，着住個法官袍，好型。唔知以後仲有冇機會見到咧？你會見到嘅，我好快會帶你翻屋企。
忍耐多陣好冇？舊嘅唔去，新嘅唔嚟，社會係不斷緊進步嘅，所以舊城區嘅未來只會發展得更加好。講得好，鍾老闆，説話就唔係咁講啦。雖然發展係大勢所趨，但係舊嘅嘢都有佢嘅歷史價值。我代表舊城區嘅居民，希望你哋可以保留大王廟。冇可能喎！喺我哋嘅規劃入面，嗰一帶嘅建築全部都要夷為平地。我覺得保留大王廟完全有可能。我叫周樂文，係陳叔公委託嘅律師。我已經代表舊城區以程序公義向法院申請咗禁制令。係啊，之前我係的確對大家唔住，保護唔到我哋嘅家園。但係而家收地嘅樹有少少轉機，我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支持！咁即係點啊？程序公義係要涉及到公眾利益先至可以引用，非常遺憾，居然俾佢哋揾到上訴嘅理據。姓周呢個律師好似以前係你學生，係徒弟挑戰師傅打擂台，俾我都會咁做啊！贏咗就係人都識我，輸咗都係輸俾師傅啫。咁你呢個師傅有幾多成把握贏啊？你放心啦，佢哋都冇新證據，上訴都係只係個流程嚟啫，你唔使咁擔心。咁幾時再重審？而家緊急叫停，發展商嗰邊損失唔少。我估計大概個零禮拜。放心啦，近排我心情好，判案都順啲。心情好？我仔提早放翻出嚟啊嘛，你唔記得咩？我記得。咁單案贏咗，你個仔係重獲自由，咁咪雙喜臨門咯。冇錯，我仔放翻出嚟又贏埋場官司，的確係雙喜臨門。架車闊路咗好多喎。羅文，我唔會同你講任何嘢，你都唔好再企圖或意圖教我點樣做嘢。我想話你個手袋打開咗。土地糾紛係屬於民事範圍，而家控辯雙方都喺度，試下可唔可以通過協商達成和解？我當事人唯一可以接受嘅條件就係發展商必須要尊重舊城區嘅土地擁有權，咁樣我哋雙方先至可以有和解嘅空間。法庭已經判咗份地契係偽冒，即係土地擁有權並唔存在，塊地要交還俾政府，然後由發展商開發。我哋尊重法律，同時尊重土地嘅歷史意義，尤其係幾百年嚟世代相傳喺呢片土地上面生活嘅原居民。控方律師，乜歷史可以當飯食嘅咩？定係有啲嘢真就係真，假就係假？我張地契係真嘅，法官大人，啲地契真係真嘅。控方律師提醒你個當事人保持冷靜。控方對一審中編號08嘅鑑定報告提出質疑，希望法庭可以批准對呢份重要嘅證物進行重新鑑定。反對。
專家證人係用最先進嘅儀器作出鑑定，就算重複100次，結果都會係一樣。結果係涉及公眾利益，如果唔批准重新鑑定，即係違反程序公義。呢個就係我當事人上訴嘅理由。反對，無謂浪費大家時間啦。本席同意控方上訴理由充分，本案將於1星期後重新開庭。恭喜你啊！成功為呢個土地案提出上訴。我根本就唔擅長呢種 case， 多謝你提醒我，可以用程序公義嚟打上訴。以後累積多啲呢啲咁嘅經驗，乜嘢 case 都難你唔到。我仲係唔係好明白點解你會揾我嚟？我嘅意思係點解你會揾我嚟做呢件事？我雖然退咗休，但係我仲係一個法官嚟㗎，維護公義嘅使命感一直都喺我心嗰度。我都係做咗自己應做嘅本分啫。唔係個個法官都好似你咁，至少巡官就唔會。正正因為對手係佢，你知啦，好多律師啊根本就唔敢得罪一個法院嘅院長。我揾你，我覺得你有呢份勇氣。我樂意參與打擊官商勾結，證明我冇揾錯人。喂，陳宇，救我！曹太，喂，喂，就呢啲啦，自己走好嘅。咁你有冇阿莎個電話咧？阿莎啊，一個月先打一次電話翻嚟㗎。佢話佢打工嗰度啊，好唔方便㗎，所以咧我哋都冇佢個電話㗎。係啊，好似我哋間屋係寫阿莎嘅名，要賣屋㗎，咁嘅授權書啊，都係要揾阿戚長明幫手啊。記住留意住舊城區嘅動靜，尤其是個律師。佢做乜 Q 都冇用啦，真個啲地契唔喺你度咩？咦，稀客喎！長官，坐啊！坐啊！之前約你咁多次都過人事忙啊！搞地契單嘢係有啲忙，但而家 OK 啦。歡迎歡迎，唔該，包多位。食住先，唔使等。好啊。唉，真係冇諗過我戚長明咁有 face，可以同法院院長同台食飯。每次見你都係咁，就冇意思啦。而家我做份厚禮俾你，就當我補償打你嗰一槍。誒，想講喎？曹威爾生前有份保險，係我幫佢搞嘅，大概200零萬。你講笑咋？唔通依家挖翻佢條屍出嚟，補簽翻個死亡證啊？我肯做公證人咪得。不過一定要佢遺孀親自簽名，因為佢係唯一受益人。要阿 sa 親自簽？我都冇見佢好耐，都唔知佢去咗邊。阿 sa 老豆之前賣樓嗰封授權書，唔係你親手俾佢嘅咩？啊！你都真係幾挑通籠㗎喎！嗱，我咩都冇做過，我一心只係等我個仔坐完監出嚟，我同佢過翻啲正常啲嘅生活。以前嘅嘢我都唔想提。係咩？200個唔攞咪益咗保險公司？嚇？可唔可以幫我救一個人？咩意思啊？查下呢個 number，琴日打出嚟嘅時候佢嘅位置，因為只有警方嘅權限先可以攞到電訊公司嘅資料。救咩人啊？曹威爾嘅老婆仔女。
200幾個？你信啊？你唔信啊？信佢？當我傻㗎？佢幾時都想攞我命啊！係啫。不過佢有句説話講得幾啱，上訴搞掂咗，之前嗰筆爛帳，大家係時候要計計數。難得佢自己送上門。根據電信公司記錄，呢個號碼打出個位置響白泥島。如果呢個真係戚長明嘅竇，其實可能我哋係有驚喜喎，咩？係戚長明擺貨嘅毒倉。我哋喺學堂上嘅第一堂課，教嘅係咩啊？拉粉緊要啲，定係救人緊要啲？梗係救人緊要啲啦。但係呢個問題係，你信得過秦宇咩？唔可以盡信，但係我都去過遠山屋企問過，的而且確有啲奇怪，所以我亦都揾咗一個舊城區嘅地膽嚟問。戚長榮當時仲係2打6，咁佢同我曹威爾一齊溝遠沙啊嘛，遠沙最後揀咗當差嘅曹威爾，咁戚長榮嘅又冇面又激氣嘅啦。不過舊城區冇秘密嘅，係人都知。而家我覺得最奇怪嘅係曹威爾嘅死，冇人知道佢發生咩事，只係知道佢受咗傷，但係受咗傷又唔敢去醫院，而且佢受傷當日咁啱有一批軍火係俾人搶咗。而喺第二日，戚長明就爭啲被批軍火炸死嘅。種種跡象顯示，遠沙而家嘅情況好危險。我哋嘅行動部署應該係先救人，後拉飯。Yes, ma'am. 呢一份係曹威爾嘅死亡證。你約好時間，我哋嘅同事會扮成保險公司嘅員工。但係今次嘅行動會有危險，你唔係警察，你唔適合參與。我唔出現嘅話，我怕戚長榮會懷疑。如果你哋夾硬嚟嘅，我怕遠沙同佢2個細路有危險。我好想知道點解你好似可以連自己條命都唔要，都要救佢哋。係，我欠咗佢哋。你拜唔拜我嘅分析先？我相信你哋會保護我。我哋嘅人會喺島上面 stand by， 一齊小心。陣間我要去差館。啊？點解啊？我哋嘅車俾人揾翻。揾翻？你將架車揸去邊啊？總言之，我哋唔見咗架車，報咗警之後，而家揾翻啦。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唔使擔心。佢哋揾到架車，咪知道係我咯。佢哋只係揾到架車，冇話架車撞到人。食埋你早餐，我車你翻學，照平時咁得噶啦，唔使驚。你食住先，我再嚟翻。瀨嘢啦！架車俾差佬扣咗。我知，差館通知咗我。佢哋點解要揾你啊？架車係你㗎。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佢叫馬山寶，係我表妹個仔嚟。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你點解要劏咗架車啊？點解架車會係失車？喂呀，你唔好問我點解啦！我揾得你幫手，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你話俾我聽先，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唉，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佢係撞啱戚長榮同韓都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咁咪斷正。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去偷車同埋無牌駕駛。咁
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仲可以點啊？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佢有冇前科？住得舊城區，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佢係個好仔嚟嘅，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我揾個律師俾佢。佢而家咁嘅環境，咪應該要揾法律咩？周樂明律師，以前係我啲學生嚟，佢會搞得掂。佢收幾多錢㗎？你好，周樂文律師事務所。喂，樂文啊，師傅，揾我做司機啊？我橫掂得閒，呢度水靜河飛啊。唔係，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真嘅？係啊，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曹先生？係，曹威儀，我俾咗你電話佢㗎啦。師傅啊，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 如果有啲咩問題，你會幫我㗎嗬 ？OK， 當然啦。如果你有咩問題，你隨時揾我。師傅，拜拜。OK 啦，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仲有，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生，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呢啲你識㗎啦，係咪？我知㗎啦，咁我走先。巡官直接去法院，車我仔返學校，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嘅。小心揸車。知道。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傷者仍然危殆。撞到人不顧而去，都唔知啲咩人啊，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唔怕俾雷劈嘅咩？停車！嚇！阿爸，呢度有巴士站，我想搭巴士。停一停車唔該。冇事啊嘛？直接去差館。好，知道。先埋個收音機。尋晚單嘢點睇啊？咁啊，爭女、爭話事、爭地盤呢啲，對於社團嚟講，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係嘛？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嗱，韓輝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咁但係韓輝龍稱霸咗咁多年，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而且會好麻煩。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穩定。咁冇嘅，咪先俾啲甜豆啊韓輝龍先，放佢出去睇我個仔，等佢下下火，係嘛？之後啲嘢慢慢傾啦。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但係韓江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報告大 Sir， 尋晚兩個黑幫持械勾鬥，多人受傷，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唔使審啦，全部放人。放人？我哋尋晚查咗。呢個係命令，唔識聽人話。出去嗰陣，閂門輕手啲，係咪啊？喂 ，OK 喎，佢頭段同後段。Yes sir。巡官你真係好彩啊！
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一架都揾唔翻。你呢架一晚就揾得翻。嚟，你睇下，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就要 mark 翻低。報失之前冇嘅。咁你簽個名。例行公事嚟嘅啫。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無牌揸大膽車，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得㗎啦。有冇帶車匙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我有。啊，長官啊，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好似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隨時出聲。法院聖地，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我盡力啊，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唔該晒，拜拜。長官，攞翻架車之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安全第一。唔該。做咩事啊？放鬆，跟住有節奏呼吸。好啲未啊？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行啦。教練，我唔記得帶 notes， 我走先。咁你可以想像到啦，唔該你喺度，出面幾亂，係咪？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慢慢嘆杯啡先啦，龍哥，俾啲時間我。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乜嘢都未肯定，好嘥嘅。胡 Sir 啊，上頭有咩指示啊？將尋日拉翻嚟嘅人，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杯龍嘅人，全部放走晒。咩話？拉咗3000人翻嚟，又傷人又刑毀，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你而家要我放人？你有見我飲咖啡咩嚇？胡 Sir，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佢哋話以和為貴，唔想節外生枝。
唔好意思喎，石 Sir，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過嚟做咩啫？韓灰龍個仔係人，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哇！咁你咁講啊，韓江咪仲抵死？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我知你實嬲啊！喂，但係講好咗噶嘛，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係咪啊？嗱，不過話分兩頭啊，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咁我想請問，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定係公私分明咧？我咁講咧，意思即係話，只要係咩擔當你，咩都得。老地方店。巡官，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仲有啊，我想講，審官佢嚟咗。我退咗休噶啦，唔再係法官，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自己走咗上嚟嘅？咁即係我錯咗啦嚇，我使唔使第日嚟過？冇事啦。啊，咁我翻出去先。做啊，揾我有事啊？架車俾人偷咗，點解唔話俾我聽啊？架車係俾人偷咗，但係而家揾翻啦，費事驚動你啊嘛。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我先知。Sorry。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你唔好忘記，蘭蘭嘅死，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喺我上庭之前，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我淨係擔心啊，維維啫，你個工作又咁忙，架車俾人偷咗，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維維佢 OK 嘅，架車都揾翻啦。我真係趕時間，我哋再傾好嘛？Madam， 問唔到啲咩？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舊城區人嚟嘅，有底，偷過車，似係戚長明啲人。我係諗極都諗唔明，通街都係車可以偷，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繼續問咯。喂，同埋我律師嚟咗喎，等咗幾個鐘㗎啦，你想我拖下佢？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俾佢見啦。好啊。Madam， 現場報告有發現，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但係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先至可以確認。你係話日本車，再加上有碰撞痕跡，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Yes, madam。有警察嚟咗學校，我走咗啊！係，喂，你好，係，我係後生家長嚟嘅。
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唔知發生咩事咧？哦，失事報警。好，唔該晒。係。巡官，唐老闆嚟咗。唐老闆，咩事啊？巡官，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但傷勢都好嚴重下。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佢一定好得返。阿爸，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其他嘢你都唔好理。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除咗佢哋，冇人夠膽咁做㗎。你做翻自己中意要做嘅嘢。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醒翻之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阿爸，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我只係想話你知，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佢都係我阿哥啊！我去嗰度睇過啦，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交俾林姨，佢知道點樣做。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我唔信佢哋啊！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盡量唔俾你插手？係以防萬一啊！我有2個仔。我都要留有口嚼㗎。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等我坐監？豪講好多嘢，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車頭燈換咗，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係。因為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我見佢唔影響揸車，咪諗住假日先拎去。喺邊度整㗎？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喂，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好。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巡官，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個疑犯認咗啦咩？冇，佢乜都冇講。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俾鑑證科做嘢，取證、化驗、核對，包括車上面嘅刮痕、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將車匙交俾我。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需要幾耐到？放心啦，我會同佢打聲招呼，叫佢哋快啲。係長官，頭波板，哇！又雙劍合璧，呢次又邊個冇你咁好彩啊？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仲有警隊支持，民意又爆晒燈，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又好高嘅。老管你謙啫。誒，唔阻你哋啦，雙劍合璧。
長官啊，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我可以幫你告佢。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如果你唔出聲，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唔使啦，我唔想惹其他麻煩。你仲有其他麻煩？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如果係嘅話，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唔係接受調查，係協助調查，幫我哋翻去認英刑個犯啫。今日凌晨時分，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10幾個傷，3個危殆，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又唔知要死幾多人。你又可以點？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將佢繩之於法，俾韓灰龍一個交代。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如果唔係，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你今年18歲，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例如你屋企嘅環境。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佢話佢好擔心你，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有3個細佬妹，阿爸又走咗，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我需要你話俾我聽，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我係你嘅代表律師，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你要記住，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而我就係你嘅律師，明唔明白？長官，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正式入紙申請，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我一樣可以做到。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越早解決呢件事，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長官，麻煩你一次啊，好嗎？咁樣辦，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仲有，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我唔想騷擾到佢。完全明白，長官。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龍，你會有啲緊張，但我向你保證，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哦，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當然啦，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放心。嗯。江華，你唔好話我太行啊！我冇偷車啊！你唔好話我冇偷車，講啦！我冇偷車，仆街！你唔好話我啊！你唔好話我！
該，長官，俾佢走。唔好意思啊，長官，冇嚇親你嘛？冇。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真係好唔好意思，我送你落去。嗱，維維啊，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你知唔知係咩事啊？阿爸同你講咗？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點解會俾人偷車咧？維維啊，你以後有咩事咧，你要同婆婆講㗎，知唔知啊？嚇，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婆婆，你唔好再講啦，我走先啊。維維。其實頭先個僆仔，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佢拒捕，都只不過係偷車啫，都要咁重手啊？長官，佢唔係普通嘅僆仔，佢係嚟自舊城區。上個月啫嘛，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而家仲瞓緊喺醫院，揸住架偷翻嚟嘅車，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換著係你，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對付犯罪分子，一啲都唔可以手軟。停一停車，唔該。因為，唔好走，唔好走，唔好走，差人後邊，差人，唔好走。阿爸，警察揾到嚟學校啦。我問過噶啦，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唔使驚啊。不如俾佢哋拉我啦，咁你都唔使煩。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韓飛龍會放過你咩？會放過我？嗱，你大個仔噶啦，你係咪想報警先？而家警察就喺後邊，你有嘢講嘅，想同佢講嘅就講，你同佢講啊，嚟啊！秦一偉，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你係咪有嘢想講？冇嘢啊！都咁大個仔啦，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後生仔係咁噶啦。上車。法官大人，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並且喺審訊嘅期間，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法官大人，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而家故意提出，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法官大人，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辯方律師，我會駁回你嘅要求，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唔適宜喺庭上公開。法官大人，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到時重新開庭審訊。呢7日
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不得取保候審。咩都唔好講，你唔會有事嘅。點解要拘留佢7日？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陳女士，俾啲時間我，請你相信我。Madam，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龍哥信唔過佢哋，咁信得我過㗎？我信你。喂，喂，巡官，唔好意思啊，又搞到你。哦，唐伯伯，請講。我要通知你一聲，你嘅車需要被暫時扣押，因為發現報告出咗，證實咗你嘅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好，我會全力協助調查。